換個角度睇電影，延長3倍壽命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少年江流。咁最近周星馳導演嘅《功夫女足》突然間定檔期，就喺今個星期六上映。呢個係非常罕見嘅情況，因為幾乎冇幾日時間做宣傳。咁當然啦，大家見到預告片都覺得服服地嘅。但我作為一個星爺嘅忠粉，我肯定會去睇嘅。咁喺電影正式上映之前呢，我覺得不如做一期周星馳嘅作品龍虎榜，都算係對周星馳作品嘅一個回顧啦。咁周星馳當年一直都有喺片場深度參與創作，好似杜琪峰導演嘅濟公個主導權直接被騎劫啦，好似月光寶盒都有好多佢嘅創作，咁好多電影呢都有佢鮮明嘅風格喺其中嘅。但如果要計佢導演作品，我建議呢都仲係按照導演欄有寫佢名嘅就當係佢作品啊，因為片場創作呢係好難界定邊個嘅佔比咁大嘅。咁我哋先討論下周星馳呢個導演，佢同王家衛、杜琪峰呢啲導演唔同，佢係一個明星作者型導演。第二啲導演呢，佢哋都有各自嘅電影風格，唯獨周星馳嘅風格係佢自己呢個人本身。所以後邊無論點樣分析，都脫離唔到對佢個人嘅分析。咁我哋回顧周星馳導演嘅作品，我覺得可以分為3個階段。第一個階段係佢演員轉型導演嘅過渡期，佢有好多創意同表達，但佢冇受過正統嘅電影教育，都冇任何嘅執導經驗，佢必須要揾到適合自己風格嘅導演喺隔籬輔助自己。所以嗰個時期嘅作品基本上都係雙導演嘅，就係谷德超同李力持。佢早年嘅作品嗰啲天馬行空嘅諗法，能夠被構建成一個完整嘅故事，好似國產007啊、大內密探零零發嘅成功，呢兩個導演當然係功不可沒嘅。咁第二個階段就係星輝公司嘅建立，呢個階段算係周星馳嘅全盛時期，佢自己開公司，明顯都係想掌控更多嘅主導權。星輝公司最初出品嘅，好似食神啊、喜劇之王啊，雖然都有李力持執導，但你可以 feel 到同佢之前嘅作品有明顯嘅差異，就係冇咁無厘頭，都冇咁浮誇啦。佢嘅表演同故事咁偏寫實啦，而且仲有一個最明顯嘅特點，就係大量使用咗不知名演員或者係純素人，好似田雞、林子善、李思捷呢啲，都係喺呢個時期被發掘出嚟。然後到咗少林足球，因為同李力持反面啊，等於佢全程掌控咗片場，都係佢創作最鼎盛嘅時期。呢套戲大獲成功，都俾咗佢底氣。跟住落嚟，佢唔再需要雙導演啊，功夫同長江七號都係佢一人導演嘅，而且都係由少林足球開始。周星馳嘅電影元素已經唔再局限香港啦。呢套戲無論係故事背景定係拍攝地點，都係以大陸為主嘅。好多人話佢後期北上，所以電影質素下降。咁呢個講法係錯嘅。佢少林足球已經北上啦，已經唔講香港古仔啦。再到後邊就係第3階段，都係大家唔太中意嘅階段。最大嘅變化就係周星馳唔再做主演啦，佢選擇完全退居幕後，並且大量使用大陸演員。前面北上嗰陣時咧，都仲係以香港演員為主嘅。咁呢個時期咧，就幾乎脫離香港演員，而且電影都係以國語為主嘅。但呢個時期都係周星馳電影最賣座嘅時期，《西遊降魔》同埋《美人魚》都刷新咗中國影史嘅票房冠軍，都堅定咗佢唔再出演嘅決心。但哪怕我係周星馳嘅忠粉，我都要講呢個時期嘅作品係完全唔可以同佢鼎盛時期嘅相提並論。咁我哋依家正式開始排名。首先我呢個排名呢係一定會主觀嘅，而我係周星馳嘅忠粉，所以難免會帶有一啲濾鏡嘅。我依然認為周星馳嘅作品係冇爛片嘅，所以就先由中規中矩開始排。咁第一套一定係新喜劇之王。咁呢套戲嘅不足呢係必然嘅，因為本身就係一套趕工作品。美人魚遲遲未上映，佢又玩資本遊戲同人對賭，所以被逼趕工拍咗呢套上賀歲檔。你睇呢套揾邱禮濤導演幫手，就係睇中佢拍戲夠快啊嘛，所以呢套戲完全係網大質感，個故事呢都係刻意咁賣情懷，俾人鬧都無可厚非嘅。但我仲係想為呢套戲講翻兩句，我中意嘅位呢係呢套戲嘅悲劇內核，唔係網上講咩如夢一早死咗呢啲毫無根據嘅分析，而係佢將片場嘅殘酷性完全拍晒出嚟。茄喱啡喺片場連人都算唔上，要點使你就點使你，而且王寶強嗰個角色對如夢啊係拳打腳踢噶，就呢個畫面係比舊版嘅喜劇之王更加殘酷。片場就係一個三六九等嘅微型社會，所以點解橫店有咁多演員渴望成名，呢個環境就注定會係咁樣嘅現象。仲有就係如夢雖然係一個痴迷表演嘅人，但真正演技最好嘅啱好係
佢身邊嘅閨蜜、男朋友，大家喺生活中都喺度做戲，所以最後佢係點樣真正覺醒表演嘅？就係將佢男朋友對佢嘅傷害，將創傷經歷融入喺表演當中。咁呢套戲最遺憾嘅係結尾強行大團圓，俾如夢實現咗夢想。呢個真係好冇說服力嘅。呢一代觀眾都唔再相信呢種毒雞湯啦，其實就應該殘酷到底。咁下一套我排美人魚。呢個故事架構呢係參考咗色戒，就係用美色去誘惑敵方陣營，入邊對地產商嘅諷刺係有，但都好片面。關鍵最表現周星馳嘅黑暗，都仲係最後嗰場人魚大屠殺嘅戲。你係好難想象一套喜劇片嘅 ending，主角陣營幾乎全軍覆沒。你睇嗰場人類屠殺人魚嘅戲，係真係將人魚當做係砧板上嘅魚咁拎刀斬嘅。然後嗰個老人魚明顯係帶有一啲武俠嘅色彩，用魚尾好似打出如來神掌咁打低咗一堆人類，最後仲係不敵人類嘅槍炮。熟悉我嘅朋友都知啦，我曾經講過周星馳係一個好矛盾嘅導演，佢嘅電影總係充滿童真，但佢電影中嘅底色呢係殘酷嘅，就係周星馳嘅骨子裏係暗黑嘅。咁最後都冇大團圓結局，只係將女主角放生咗。咁呢套戲佢嘅喜劇橋段雖然普遍都麻麻地噶啦，講真嘅都 feel 到呢套喜劇形式已經過時啦，而且好尷尬嘅係所有人都喺度演緊周星馳，再次證明周星馳嘅電影只有佢自己演先係最佳嘅效果，但至少呢都仲係奉獻出猜局或美人魚嘅名場面。咁下一套我排長江七號。咁呢套戲算係一套兒童科幻片，周星馳佢哋嗰一代呢都睇過史匹堡嘅 E.T. 嘅，肯定係對當年嘅科幻片有一定嘅情懷嘅，所以就拍咗呢套。但老實講，呢套戲我個人覺得仲不如美人魚，就係一個簡單嘅小朋友同外星人嘅友情故事，入邊嘅小朋友嘅情節同現實完全係脫節嘅，反而係爸爸呢條線拍出咗一啲現實嘅殘酷。點解我將呢套仲要排前少少呢？因為呢個係周星馳最後一套出鏡嘅作品，並且你哋應該都有留意到，周星馳喺呢度係完全唔搞笑嘅，佢係想轉型拍啲正劇式嘅表演。但如果成套戲都唔搞笑呢，佢驚觀眾接受唔到，所以佢將搞笑氣氛都俾咗徐嬌嗰邊，自己就做個配角，而且飾演過往吳孟達嘅角色，就係演一個老豆。大家可以再次重溫呢套戲，呢度周星馳嘅表演層次係比過往更加細膩嘅。其實周星馳由星輝公司建立開始呢，佢嘅表演一直都試圖擺脫自己過往嘅嗰啲無厘頭表演嘅。只可惜最終呢套戲雖然冇蝕錢，但都冇大賺嘅。呢個肯定係對功夫成功之後信心十足嘅周星馳一個大打擊。我可以大膽想象，如果當年呢套戲即使冇票房大賣，但周星馳嘅表演得到金像獎嘅肯定，拎個最佳男配角，或者佢仲會繼續演落去，只不過可能唔係我哋熟悉嘅嗰套表演。但最終呢個唔理想嘅結果，都導致佢下定決心退居幕後唔演啊。因為大家只中意睇佢喜劇表演，但佢已經演到厭啊，又轉型唔成功，演戲對佢嚟講呢已經唔好玩啊。所以我對呢套戲始終覺得非常遺憾，可以講係周星馳導演生涯嘅一個轉折點。跟住落嚟就到佳作嘅環節啦。咁我先排《西遊降魔篇》，呢套戲係最令我震驚嘅。我係由呢套戲開始留意到周星馳嘅暗黑底色。最初大家都以為佢係炒冷飯，估唔到佢拍嘅係唐僧收徒弟嘅故事。呢入邊三個徒弟完全顛覆咗過往《西遊記》嘅印象。佢就拍呢三個徒弟妖嘅一面，最邪惡嘅一面，而且運用咗大量恐怖驚悚片嘅拍法。第一個妖怪沙僧係一條大魚，佢就照住大白鯊嗰種驚悚片嚟拍，而且居然夠膽喺春節賀歲檔拍一個靚妹被大魚吞食咁殘暴嘅畫面。然後第二個徒弟豬八戒喺高老莊嗰一拍，簡直係恐怖片嘅拍法。由一開頭見到燒豬嗰一幕就令人不安，然後豬八戒以一個玉面公子嘅形象登場，但佢嗰張油光滿面嘅樣就好似一個藝人咁，假到令人周身唔自在。然後
露出真面目，極度醜陋，全程就係睇到毛管都凍晒。到孫悟空呢度係最顛覆嘅，一開頭我得知咧孫悟空係黃渤飾演嘅，再加埋嗰個造型，我覺得係敗筆。結果發現咧呢個係周星馳有意為之嘅，一個被困咗500年嘅馬騮，佢嘅心裏會變得有幾咁扭曲同埋惡毒。當佢變翻馬騮原形嘅樣，除咗唔係雷公嘴，都同原著非常接近。再加埋黃渤係唯一一個跳出咗周星馳嘅表演風格，佢成 part 表演係佢自己嘅風格，即係可見啊，點解其他人都只能夠演周星馳，因為佢哋嘅表演都講服唔到周星馳。最後兒歌300首變成大日如來真經，都係一個妙筆啊！呢套戲就感覺啊係周星馳佢優禮圖上身啊，處處都係淚戲，可以講係我睇過最另類嘅西遊題材啦。如果唔係最後 ending 抄襲阿波羅之路，呢套戲我會排得更前一啲。跟住落嚟，我排食神。呢套戲係周星馳想轉型拍正劇嘅前兆。食神呢套戲同過去嘅周星馳嘅無厘頭喜劇有好大嘅唔同。周星馳喺呢度想嘗試演反派，呢個同佢之前百變星君嗰種二世祖唔同。食神入邊嘅史提芬周就係一個精於計算嘅奸商，而且都將佢自己所有嘅負面評價都擺入喺呢個角色當中，片場暴君、自私涼薄、不懂人情世故等等。以至於咧，好多人都話食神係佢本色演出，我覺得呢個係周星馳嘅一次自我反思，所以佢喺電影嘅前半 part 將自己完全當反派咁塑造，唔止係周星馳，另外一個更意想不到嘅係吳孟達。吳孟達喺呢度係純粹嘅反派，佢喺呢度老奸巨猾嘅笑面虎形象係你從未喺佢過往表演見過嘅。你睇呢套戲入邊呢，佢就有意俾佢同達叔呢對喜劇 partner 惡人化，都係佢對過往電影嘅一次顛覆。吳孟達都係由呢套戲開始，唔再喺周星馳電影擔任嗰啲負責搞笑嘅下把位，佢嘅角色越嚟越立體。周星馳都比達叔有咁多嘅發揮空間。另外一個值得一講嘅就係周星馳將武俠元素融入到廚藝度，唔講入邊嗰啲武林絕技啊、十八銅人呢啲啦，就史提芬周呢個角色本身都帶有一種古龍嘅味，一個落魄潦倒嘅曾經大人物，最終尋回初心。而且呢套戲明明講嘅食神嘅故事，但點解拍出咗小人物嘅人間煙火呢？因為火雞姐同基哥呢啲配角都充滿使者味，而周星馳都將大量嘅喜劇橋段留俾呢啲配角嚟發揮，所以呢入邊嘅人物都特別鮮明。咁下一套我揀國產007，呢個係周星馳掛名導演嘅處女作。呢套戲由片名都睇得出係惡搞007系列噶啦，但肯定係我見過所有惡搞007作品拍得最好嘅一套。首先肯定係身份嘅顛覆啊，007呢個角色人設係完全戲仿007嘅形象啊，無論咩場合都要保持呢種風度翩翩嘅形象。結果同007嘅待遇呢，天差地別，佢係一個被組織遺忘嘅如廁紙一般嘅存在。007有大量高科技嘅道具，而到007呢度呢，佢嗰啲道具大多數都好廢，而佢最終嘅武器都只係一把殺豬刀。007係拯救世界、對抗恐怖組織，而佢嘅對手呢，只有貪污腐敗嘅體制。呢啲都係對007系列進行咗解構。咁喺呢度就不得不講呢套戲嘅最大優點就係對體制不留情面地諷刺，尤其係行刑場嘅嗰場戲，可以講係將嗰個年代嘅腐敗現象諷刺得特別精準。你擺喺如今呢個時代，完全唔敢想象啊！另外一個值得講嘅就係李香琴呢個漢奸後代嘅處理。電影中李香琴係一個絕對嘅悲劇角色，就係組織嘅棋子，組織就利用佢嘅污點身份嚟指揮佢，然後到後邊因為007嘅一手李香娜同埋一支白玫瑰，令到呢個人物瞬間由體制嘅機器變翻成人。呢個係帶有一種人民關懷嘅。你擺喺如今，你夠膽咁樣描寫漢奸嘅後代，成套戲都冇可能立項嘅。所以呢套戲都係周星馳作品中諷刺性最強嘅一套。咁下一套我排《大內密探零零發》，換作係以前呢，我肯定係將國產007排喺前面嘅。但如今我再睇啦，我覺得呢一套係極具想象力嘅作品。你睇
片名係古裝版嘅007，一開頭嗰段對古龍嘅惡搞就特別好玩啊！邊個話武林高手一定係靚仔嘅？咁呢套戲最有趣、最有想象力嘅係將現代科學融入到古代，用科學原理大戰奇門遁甲。你睇呢入邊嘅設計結構都好有意思啊！最初大內密探都係武林高手，而嗰啲高手嘅絕世武功都輸俾無上皇一家嘅奇門遁甲，然後奇門遁甲又輸俾咗零零發嘅未來科技，尤其係零零發利用磁石嘅正負極對抗黑白無常呢一 part，簡直係創意十足。然後到最後對抗無上皇，本身係想利用雷電嚟對付無上皇嘅，結果自己被電中咗，反而激發身體入邊嘅潛能，進入咗真正嘅天外飛仙嘅狀態，有種科學嘅盡頭係神學嘅意味。咁全片嘅戰鬥設計都想象力爆棚，然後仲有一個值得一講嘅就係反派一家嘅設計，飾演老婆嘅係袁長仁，之前就係奇門遁甲飾演遁甲呢個角色，都係男扮女裝，然後無上皇係冇樣嘅，變成李若彤咁樣嘅靚女。呢兩公婆佢哋嘅性別係曖昧嘅，都係調轉嘅，然後佢哋嘅仔呢，啱好係黑白無常，都呼應咗雌雄同體。咁呢啲設計呢，太有意思啦，包括零零發第一次見阿琴操，一個男扮女裝，一個女扮男裝，都係兩人性別調轉啊。然後再睇零零發同老婆呢兩個主角，阿發嘅設計都有別於傳統英雄男性，係一個走得太前而懷才不遇嘅丈夫。佢同老婆嘅關係呢，都咁貼近現代夫妻啊，就係一對最普通嘅夫婦，反而就係脫離咗傳統嘅英雄敘事，呢段關係先更加動人。咁呢套戲我個人真係太中意啦。咁下一套我排喜劇之王，即係如果唔係因為 ending 嗰20分鐘呢有啲突兀，我應該係會排喺經典嗰一欄嘅。我當然係知結尾需要一 part 高潮，都有一定嘅用意嘅，就係俾尹天仇真正做一次主角，亦都喺呢段高潮戲表現尹天仇真係冇表演才華嘅呢個事實。但佢一槍咧將所有人都打死晒，仲係太突兀啦。除此之外，我覺得呢套戲可以講係完美嘅。呢個係周星馳拍過最動人嘅故事，拍小人物嘅辛酸拍得最好嘅。呢入邊係帶有佢當年做茄喱啡嘅經歷，佢深知做茄喱啡等待片場機會係一段如何心酸嘅過程。咁呢啲佢都擺入尹天仇呢個角色當中，都係佢拍得最好嘅愛情戲。我之前都有出過一條片，全面分析尹天仇同柳飄飄以及杜娟兒嘅三角戀，感興趣嘅朋友大家都可以去睇下。除咗電影中對小人物嘅刻畫，另外一個就係周星馳佢對表演嘅深入解釋。呢套戲講嘅係演員，所以成套戲無論係愛情定係事業都係圍繞住表演呢個主題。呢套戲好就好在尹天仇係一個冇才華嘅演員，佢嘅表演只有理論冇真正嘅實踐。影視行業最多嘅反而係咁樣嘅演員，實力無法匹配自己嘅夢想，而當機會真係嚟咗，都可能因為主角嘅意願隨時切換個角色。呢套戲最殘忍嘅位就係俾尹天仇真係一度接近夢想啦，佢多年嚟嘅努力同埋堅持真係好似有回報啦，結果啱啱上天堂就被打入地獄，佢連喺銀幕前證明自己嘅機會都冇啊！好在呢套戲最後俾尹天仇擁有咗愛情，呢段小人物嘅愛情都令呢個殘酷嘅故事保留咗一絲溫暖。順便講下，呢套戲都發掘咗好多唔知名嘅演員，如今都喺影視行業有所成績，李思捷啊、林子善啊、袁富華啊等等。咁最重要係發掘咗張柏芝呢個天賦型演員，都係後來星女郎往往能夠一夜爆紅嘅開始。咁依家終於輪到經典一欄啦！第一套係少林足球，咁呢套戲肯定係無可挑剔嘅，就係一套各方面都非常出色嘅作品，既有周星馳一貫嘅小人物敘事，都有大量經典嘅喜劇橋段，並且都有周星馳嘅悲劇色彩。呢個係一套適合全年齡，無論幾時睇都能夠馬上入戲嘅神作，大家都特別中意呢套。我就講我觀察嘅兩個位，第一個就係周星馳喺呢套戲中開始迷上咗 CG 特效。呢個唔難理解啦，因為周星馳由細係睇卡通漫畫以及武俠小說長大嘅，佢有好多構思嘅畫面係之前嘅拍攝條件無法實
現嘅，但 CG 特效都能夠一一實現。我哋就講一開頭星仔遇到峰哥嗰場戲，如果你用實拍，首先會耗費大量嘅時間，並且都唔能夠做到由幻想自然地轉換到現實，呢種用 CG 效果就能夠實現到。咁入邊有大量嘅動作場面，例如話6個師兄弟各顯神通，一定係要誇張化先可以表現嗰種卡通感。最後對魔鬼隊嗰幾次射波，又係火焰啊，又係炮子啊，最後射波直接化為龍捲風，嗰啲都係周星馳想象力嘅展現。咁其次就係吳孟達嘅表演，呢套戲入邊呢，吳孟達其實先係真正嘅主角。大家諗下，成套戲都係因佢而起嘅，而吳孟達喺電影中呢，都奉獻咗影帝級嘅表演。由一開頭被強雄玩弄時嘅唏噓眼神，到後邊參加決賽時嗰種充滿野心嘅眼神，前後狀態都特別鮮明。最遺憾嘅係呢套戲吳孟達喺金像獎唔單止冇男主角嘅提名，連男配角提名都冇啊！呢個係我心中嘅意難平。咁另外一個值得講嘅就係用鞋貫穿成套戲，由最初嘅爛鞋到後邊赤腳，星仔嘅人生都係喺低谷當中嘅。被縫補好嘅鞋，星仔正式開始練習踢波啦。到飛黃騰達時嘅新鞋，星仔一生只想往上爬。再到最後 ending 再次出現嗰對被縫補好嘅舊鞋，星仔終於領悟到捉緊當下嘅美好，一對鞋就將一個人物嘅成長線刻畫咗出嚟。所以呢套戲一定係屬於經典呢一欄嘅。最後毫無疑問，當然係功夫，就係周星馳無論係技法定係情節編排，都係佢嘅巔峰之作。呢套戲係周星馳最注重視聽語言嘅一套，都係周星馳嘅想象力同 CG 特效結合得最好嘅一套，就係將佢由細喺武俠小說見到嘅嗰啲武功，以及佢嗰啲漫畫式嘅橋段，用誇張視覺化呈現出嚟，並且同以往嘅武俠片都有極大嘅唔同。佢用特效着重表現嘅係嗰啲武功誇張嘅破壞力，最具想象力嘅就係六指琴魔嗰一段，用琴聲化為多個拳頭，再化為飛刀，最後嘅大招係一站亡魂軍團，然後包租婆嘅獅吼功將前面嘅軍團瞬間化為烏有。嗰段視覺衝擊到如今都歷歷在目，而且佢都冇俾 CG 完全凌駕動作設計。呢入邊每場打戲動作同 CG 係相輔相成嘅，可以講咁多年過去啦，如今嘅電影已經廣泛地運用 CG 啦，但冇一套可以好似功夫咁運用得咁自然。另外一個值得講嘅就係愛情線，呢度阿星同啞女嘅戲份只有10分鐘唔到，但就呢幾場戲就將呢種小人物嘅愛情清晰地刻畫出嚟啦。你會一直記得嗰個啞女對阿星做住手語，然後拎出波板糖。其實喺戲院睇嘅觀眾呢，冇幾個人知道呢段手語嘅意思，但嗰一刻嘅情感大家都能夠感染到。後來周星馳再都拍唔出咁簡單又咁深刻嘅愛情。然後就係呢套戲最後嘅表達，當火雲邪神偷襲失敗時，問阿星呢個係咩武功？阿星只係輕描淡寫咁講咗一句：你想學啊？我教你啊！將前面所有你死我活嘅爭鬥喺最後一刻化為最樸實嘅價值觀。最後火雲邪神心服口服認輸啦，完全唔需要好似如今嗰啲電影咁，最後一定要總結一個大道理，就簡單一句，已經將武學最高境界以及普世價值觀都傳遞出嚟啦。呢套戲好就好在簡而精，愛情線簡單，故事線簡單，最後嘅 ending 都簡單，但通通都能夠直擊觀眾。順便講下，功夫都係周星馳喺海外最受歡迎嘅戲，呢個係一套地球任何一個地方嘅人觀看都會睇得好開心嘅作品。哪怕電影所有元素都係中國武俠，但視覺呈現、動作設計以及喜劇橋段係任何人都能感受到其中嘅魅力，所以功夫當之無愧，一定係排喺第一位。最後對周星馳做一個總結，周星馳係一個充滿才華嘅導演，咁當然佢嘅演員天賦係一定大於佢嘅導演天賦。佢中意漫畫，中意武俠，佢嘅電影充滿童真，但同時都暗藏殘酷。佢一心想拍正劇，但永遠只能一直拍喜劇。如果話如今嘅姜文係被困喺讓子彈飛中，咁周星馳呢一世都困喺呢個無厘頭喜劇當中。如今嘅周星馳更係一個充滿矛盾嘅導演。一方面佢極度自信，佢嘅電影海報永遠都係最簡單，只有周星馳3個大字。呢
呢三個字已經係最大嘅宣傳啊！但同時佢又不斷揾流量演員嚟參演，好似咩吳亦凡啊、張藝興啊、迪麗巴啊，我唔信佢真係睇中呢啲人嘅演技。海報嗰三個字嘅自信掩蓋唔到佢對市場冇底氣嘅事實。作為一個周星馳嘅忠粉，如果你問我周星馳如今到底係商人定係導演，我只能夠講70%商人，30%導演。佢如今每一個電影項目毫無疑問一定係為錢而拍噶啦。咁對我嚟講，曾經嘅周星馳早就翻唔到嚟啦。講句老實話，佢嗰啲無厘頭喜劇風格都已經過時啦。而我仲願意睇佢作品，就係為咗睇過三成，嗰三成仲屬於佢嘅嘢，佢骨子裏嘅黑暗，佢對小人物嘅觀察，仲有佢心中仍然保留嘅嗰啲童真。咁馬上功夫女足就上映啦，咁就等我好好地期待呢套戲仲能唔能夠見到周星馳啦。我睇完會第一時間出片同大家分享嘅。咁今期就到呢度，如果你中意呢條片，請 like 同訂閱我嘅 channel，將呢條片分享俾你熱愛電影嘅朋友。你嘅支持係我繼續努力嘅動力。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